好，弟兄姊妹午安。我哋咁樣咧，俾我哋喺主日嘅時候，再一次咧，可以透過一啲嘅經文，去幫我哋去更多認識上帝自己，同埋同我哋生命生活之間嘅關係。我哋開始嘅時候，先嚟一齊做個禱告。多謝主俾我哋有呢段嘅時間，求你嘅聖靈與我哋同在，求你讓你嘅真理進入我哋嘅內心，亦都讓你嘅說話喺我哋生活中間成為真實，俾我哋嘅信仰唔係只係一啲字面言語，而係實實在在俾人見到你永生嘅上帝喺我哋生活中間裏邊係又真又活嘅上帝。唔單止我哋自己得着從你而嚟嘅祝福，都能夠將呢份嘅福氣分享俾我哋身邊嗰啲未認識你嘅朋友。我哋嘅親人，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門。我哋今日嘅題目係願主嘅旨意成就，特別我哋會專注喺兩段嘅經文。第一段喺呢一個嘅使徒行傳21章嘅14節嗰度講到就係保羅將要去耶路撒冷，面對弟兄姊妹，面對喺呢一個嘅去耶路撒冷嘅呢一個嘅目的地，將要受到逼迫，將要去到被捆鎖嘅時候，喺弟兄姊妹嘅關愛，同埋保羅自己心裏邊對上帝嗰個嘅旨意嗰種嘅持守中間嘅張力，特別喺上帝嘅旨意嘅呢一個嘅捉緊入邊，保羅講咗一句願主嘅旨意去成就。當時嘅弟兄姊妹喺保羅面對嘅處境裏邊，因為好愛保羅，佢哋都被聖靈去到感動，即係講出，唔係代表佢被聖靈感動去，即係去到否定上帝喺保羅身上，藉住保羅身上嘅即係經歷係受苦嘅經歷，去彰顯上帝嘅旨意，並唔係否定呢個上帝嘅旨意，而係聖靈感動呢班弟兄姊妹，係真正彰顯到一種好有溫度嘅信仰。特別我哋可以想象嘅就係保羅去受苦，保羅面對耶路撒冷嘅捆綁、審判，甚至性命嘅危險，即係你可以想象，如果弟兄姊妹就講一句啊，願主嘅旨意成就咯。我唔知你點樣去到睇呢一句說話。當然，從字面嚟講係一句好有溫度嘅說話，但係從一種真正嗰種同人與人之間嗰種嘅實實在在有血有肉嘅相處，就變得非常嘅冷血咁樣。所以當時嗰班嘅喺當時嘅信徒去勸保羅嘅時候，係出於一種聖靈俾佢感動嘅一種嘅神聖，同埋一種係出於好有溫度嘅關愛。即係如果反而冇咗呢一句說話，冇咗呢啲嘅關心，我哋嘅信仰就變得非常嘅離地。所以喺呢一度，我就會專注喺保羅點樣去將上帝嘅旨意成就。然後特別我哋透過羅馬書12章第2節嚟到去俾我哋有好重要嘅參考，好重要嘅秘訣參考嘅價值喺入邊嗰度。羅馬書嘅12章第2節嗰度咁樣講到，不要效法這個世界，只要心意更新而變化，叫你們察驗何為神的善良、純全、可喜悅嘅旨意。我哋今日喺呢個打風天嘅日子裏邊，我哋先唔去繼續喺呢一個嘅撒母耳記下嘅經文裏邊去到分享落去。我哋先透過呢段經文，就好似好多嘅事似乎係不似預期，好多嘅環境嘅衝擊令我哋好迷失，好多喺呢個時代裏邊帶嚟嘅變化，無論係世界嘅變局，呢個嘅人工智能帶嚟嘅發展，帶嚟好多嘅衝擊，好多行業，好多嘅工作都唔能夠可以去繼續去維持嘅時候，我哋會唔會都覺得迷失咧？喺呢個嘅年代裏邊，我諗無論係成年人，又或者就嚟去畢業嘅學生，都會有一種非常大嘅焦慮同埋迷茫感，冇咗方向。所以希望喺呢段經文裏邊都可以俾到我哋，首先作為上帝嘅兒女，喺呢一個咁容易令人迷失、咁多嘅衝擊嘅年代裏邊咧，可以捉緊上帝嘅旨意，就好似心裏邊嗰個嘅指南針持定嘅時候，我哋就可以唔迷失咁樣去到面對好多唔同嘅挑戰考驗，但係仍然能夠可以走得遠、走得好，finishing well，就係點解今日我選擇呢個題目嘅原因。同樣嘅，關於上帝嘅旨意，你發覺好多時候咧，所展現出嚟嘅係兩種唔同嘅心態。講到關於上帝嘅旨意，好似好多時候好多弟兄姊妹所展現出嚟嗰種俾我哋觀察到嘅一種嘅
觀感或者感受係乜嘢咧？好似好無奈嘅。唉，既然上帝嘅旨意咁樣擺咗落嚟，我只能夠好無奈，好即係心唔甘情願咁樣嚟到接受。但係喺聖經裏邊，我哋睇到嘅，無論係保羅或者係羅馬書帶俾我哋嘅秘訣，其實係一種充滿確據嘅安息，因為知道上帝嘅安排係最好啊。咁所以我哋能夠可以相信佢為我哋預備嘅，我哋可以主動去到擁抱，神會親自去到包底，我哋可以有呢一份嘅安穩。咁但係點解我哋總係喺呢一啲嘅，即係本來係咁美好嘅上帝旨意，咁難去到樂意咁去順服咧？即係雖然我哋口頭上表層嚟講，我哋願意講到好似即係展現出嚟一種係真，好似保羅咁樣都講得出願你嘅旨意成就啦。但係心裏邊往往係充滿住對未知嘅恐懼啦，覺得嗰個情況唔係自己控制，所以覺得有一種嘅失控感啦，亦都好怕即係神嘅旨意係令我哋點啊，係受苦，結果失去咗嗰種嘅裏邊嘅喜樂啊，更加咧我哋被呢個世界嘅價值觀去到捆綁，似乎做一啲令我哋嗰一刻唔快樂，或者嗰刻裏邊未必係最樂意，特別對未知嘅事，總係有一種嘅咩啊，要追求絕對嘅安全感，要無痛，要順序，我哋先覺得心安理得，先至有嗰份嘅安全感喺入邊。但係呢度我哋發現一樣嘢，人總係即係有一種嘅好重要嘅關鍵嘅問題，就係人唔能夠去認同一個認為唔好嘅旨意啊！即係點解我哋覺得神嘅旨意咁難去遵守？往往因為我哋有一種其實可能冇講出口，或者我哋心裏邊都唔察覺，就係覺得神嘅旨意總係比我哋嘅諗法，總係比我哋嘅安排更好。所以點樣去到讓神嘅旨意，好似保羅，就算面對嗰個受苦嘅處境，都可以咁心甘樂意咁去面對咧？就係透過心意更新而變化，進行心靈同埋靈性嘅雙重嘅重塑，先至能夠可以真係明白哦，原來上帝嘅旨意係咁美善，我哋能夠從心裏邊去發出願主嘅旨意成就。喺《使徒行傳》嘅入邊咧，保羅面對即係門徒嗰種嘅即係好出於即係真摯真誠，亦都出於聖靈俾佢哋感動嗰種嘅關愛。但係喺保羅嘅即係堅持，甚至保羅講出點解你哋咁樣講，令到我心碎咧？因為佢覺得喺上帝嘅心意喺佢之中間係咁美好嘅，所以門徒面對保羅嘅呢一種嘅咁樂觀豁達嘅態度都停咗口。呢個唔係一種嘅好憤怒要發嬲嘅一種嘅冷戰式嘅一種嘅局面啊，而係喺心裏邊咧放棄咗，我認為點樣先至係最好嘅執念。我哋經常被到世界去到綁架啦，以為一定要按住自己嘅人生嘅劇本咁樣行先至有安全感，但係往往就係呢一種嘅虛假嘅一種我哋自以為去掌握嘅呢啲嘅虛假安全感，令我哋冇法子去到喺上帝行喺上帝嘅心意中睇見更美好嘅局面。所以呢一度喺呢一度最終去到住了口，喺呢一個嘅使徒行傳裏邊呢一句嘅說話係第一步，就係放棄我哋自己認為乜嘢先至係最好，我哋先能夠有空間，先至能夠有嗰個嘅心裏邊嘅盈餘嘅一個咁樣嘅可能性，可以俾我哋去睇一睇，去嘗一嘗，去睇清楚上帝嘅旨意究竟好喺邊一度，而令到我哋甘心樂意咁樣去到順服。喺呢度俾我哋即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提示嘅實踐。首先，我哋俾自己一個嘅暫停啊，喺我哋心裏邊發現有冇去到即係察驗到自己係同神嘅心意去到有一個嘅角力，甚至係不合咧。我哋嘗試去到說服神，按住自己嘅嗰個心意版本嚟到去行咧。我哋有冇一個空間俾自己停一停，諗一諗，究竟係我哋嘅旨意行先啦，定係我哋真係真心誠意咁樣去讓神嘅旨意去成就咧？然後當我哋有呢個察覺嘅時候，我哋應該有一個咁樣嘅，俾自己深呼吸，俾自己去到重新調整一下，唔好俾內心嗰種嘅不安感去催逼住自己，繼續去一種嘅用自己嘅力量去堅持啊，令到自己越走越冇力，越走越個壓力越嚟越大，結果面對嗰個嘅好大嘅內心嗰種張力，甚至係崩潰。呢度俾我哋睇到就係，當我哋安靜自己，發現到我哋想
去到讓神按住我哋嘅心意行嘅時候，我哋應該有一個嘅暫停，俾自己深呼吸，俾自己去到對自己講一啲好重要嘅說話，包括就係喺面對咁多變嘅世界局面，喺面對咁大嘅 AI 轉變呢個世界嘅浪潮，或者世界好多嘅人生劇本嗰個遭遇嘅事，唔係按住自己嘅順序嘅時候，我哋可以唔使獨自一個人去到孭起所有嘅前面道路嘅工作。特別好多時候，我哋其實根本亦都冇法子去到為自己編排前面嘅道路。就算我哋編排咗，到有一日我哋發現同真正我哋要行嘅嗰方，我哋俾世界嘅標準拉咗去，結果有一日我哋發現，我哋一路喺個過程裏邊嘅內心都有不安，但係我哋繼續仍然去被呢種虛假嘅一種目標，我哋用自己嘅力量嘅掌控感，所以拉到最尾嘅時候，我好擔心嘅就係好似史懷哲同史懷哲呢一位嘅啊喺上一個世紀好偉大嘅，即係去到宣教士或者係一個醫生，佢係一個音樂家，佢為到愛非洲嘅人喺佢就奉獻咗自己一生喺非洲呢塊土地。結果喺佢死嘅時候，佢個心埋咗喺非洲，佢身體運翻去英國嗰度嚟到去埋葬。喺佢同喺個即係呢一個嘅喺佢嘅即係為佢紀念佢或者去悼念佢嘅呢一個喺英國離世，佢埋葬嘅嗰個過程，喪禮過程裏邊有一個老人家不斷喺度流住眼淚，甚至係非常嘅難過。隔離嘅記者就忍唔住去問一問佢，點解你咁難過？即係個記者諗住係留低一啲即係好愛史懷哲嘅呢一啲嘅記錄。我點知個老人家講到，我係同史懷哲同一個時間去到奉獻自己，交俾上帝使用，但係結果佢冇行到喺上帝心意。佢見到史懷哲到今日，佢成就嘅咁美麗嘅人生，佢而家覺得好痛苦同埋好苦，因為佢唔相信上帝，亦都唔認為上帝嘅旨意係更好，用自己嘅人生嘅嗰個嘅，即係要用自己人生劇本嚟到行，追逐成就，結果到佢老嘅時候已經悔不當初。所以我哋唔需要獨自去孭起人生嘅嗰個編劇，亦都唔好俾世界嘅標準去到衝住我哋，嚟到我哋迷失。我哋要獲得安穩喺神嘅主權面前，我哋唔再多講說話。我哋失去咗嘅係乜嘢咧？當我哋去到喺神面前安靜等候嘅時候，我哋消失咗嘅係重擔，因為上帝同我哋講，佢嘅擔子係輕省，只要一句旨意喺佢心意下邊嘅，即係佢嘅軛係容易嘅，就唔需要喺嗰個嘅自己為自己編排嘅人生裏邊，用我哋非常有限微小嘅力量去到想保護住我哋所計劃嘅一切，而失去嗰種嘅長久嘅平安。所以跟住落嚟喺羅馬書所講到嘅心意更新而變化，特別喺一啲心理學裏邊講到就係點樣去打破舊有嘅一啲，特別係嗰啲拖累我哋人生嘅核心信念。喺我哋唔願意順服啦，係因為我哋主要係覺得神，特別係佢嘅心意對我哋嘅人生嘅一種威脅，覺得佢嘅旨意會剝奪我哋嘅快樂。所以我哋喺呢一度要點樣打破舊有嘅防衛，就係我哋要睇見原來喺上帝嘅旨意嘅背後係有善意喺入邊嗰度。所以我哋要將我哋根深蒂固入咗我哋潛在意識嘅嗰啲舊有嘅觀念帶嚟嗰種嘅防衛，去打破嘅第一個重要嘅步驟，除咗頭先講到嘅就係去到察驗啦。呢個就係我哋要睇得見，原來神嘅旨意係美善。我再講一次，冇人去願意去行，去行喺一啲對自己不利嘅一啲選擇入邊嗰度。唯有當我哋去到認得清楚上帝嘅旨意係善嘅時候，我哋先至能夠甘心樂意咁樣去行在其中。喺度都有一個嘅實踐，點樣去到即係去到重塑我哋對神嘅特別佢旨意同埋神嘅心意嗰個思維咧，嗰個 default 嘅思維點樣去到可以重塑咧？從過去抗拒到而家去到接納過去嘅，即係我哋對上帝嘅認知，同即係特別係從內心真正嗰個嘅體會，係原來覺得上帝好嚴苛嘅，好似一個好嚴格嘅一個管工咁樣。所以我哋係用恐懼
去到預測，上帝心意中間總係一種害怕，好似保羅咁樣就係、受苦啊，要遭逼迫啊，就結果就怕去順服，失去咗自我同埋真正喺主裏邊嗰份嘅喜樂。但係我哋應該建立一個新嘅過濾鏡，我哋睇上帝唔再係一個苛刻嚴苛嘅暴君，或者係一個嚴厲嘅公頭，相反，上帝係一位立約嘅父。既然佢喺佢嘅兒子，即係為我哋預備救恩嘅事上都寫俾我哋嘅時候，佢又點會將唔好嘅帶俾我哋咧？我哋應該永遠記得呢一點，我哋先至能夠可以明白，出於上帝嘅心意。縱然我哋過程中間或者我哋遇見中間會遇到一啲嘅困難考驗，甚至係逼迫係苦，但係我哋知道最終上帝嘅美意係要讓我哋進入更加寬闊嘅應許之地嘅時候，我哋能夠行喺入邊嗰度。點解啊？因為上帝好愛我哋，愛我哋到咩程度咧？甚至將佢嘅仔賜俾我哋。所以我哋能夠喺呢個嘅思維嘅重設，過去我哋對神覺得佢係一個好嚴格苛刻嘅，佢嘅心意係好似係就係對佢自己對我哋唔好嘅。但係我哋今日原來透過救恩嘅視野、福音嘅眼光，重新去認識上帝嘅時候，我哋發現上帝愛我哋到個地步，連佢獨生兒子都唔計較去賜俾我哋成就呢個救恩，讓我哋得着永恆嘅救贖嘅時候，我哋相信喺今生佢喺我哋身上嘅旨意都一樣係出於愛同埋美善。喺呢度俾我哋有一個好重要，喺羅馬書第12章第2節，關於上帝嘅旨意，總係有一種好似好抽象、好似好大嘅事，我哋先至可以係喺中間裏邊去到經歷。但係往往喺呢啲咁大嘅事上，我哋總係經歷好多嘅考慮，好多嘅猶豫，甚至我哋喺咁大嘅事裏邊，往往都睇得唔容易睇得清楚。羅馬書俾我哋第一個好重要嘅一個嘅洞察，同埋俾我哋一個操練係乜嘢咧？就係我哋有冇去察驗上帝喺我哋日常嘅微小嘅心意。神冇要求我哋好似機械人咁樣，上帝嘅旨意好似 program 輸入就執行，唔係呢種咁冇一種嘅嗰種嘅自我嘅嗰種嘅思維，都唔係一種嘅冇溫度，亦都唔係一種咁冷酷嘅程式嘅植入啊。反而係因為喺呢一度俾我哋睇到，由羅馬書保羅講出就非常有說服力。點解保羅可以喺咁大嘅呢一個嘅考驗、逼迫、苦難嘅面前，能夠順服上帝嘅旨意，願主嘅旨意成就？因為佢已經喺好漫長嘅人生，每日嘅日常裏邊微小咁樣去察驗，然後因為發現察驗到好嘅時候，就願意去順服。譬如選擇誠實啦。然後我哋經歷上帝，原來呢個誠實嘅旨意裏邊係好嘅喎。我哋選擇饒恕啦。原來我哋真係去實踐饒恕嘅時候，我哋能夠生命中間唔需要孭住嗰種嘅好沉重嘅心靈包袱嘅喎。然後當我哋咁樣去到品嚐過上帝旨意嘅美善嘅時候，就能夠有一種嘅平靜，對上帝嗰種嘅信任喺度，亦都增強咗下一次更加喺更大一啲嘅事上裏邊，更大上帝旨意嘅事上，我哋能夠有力量去做決定，行喺上帝心意嘅呢一個嘅動力。所以呢個係好重要嘅提醒。測驗，從微小嘅事測驗，微小嘅事去經歷，然後累積更大嘅信心，喺下一個上帝更大嘅旨意嘅時候，更有嗰種嘅動力去選擇行在其中。然後我哋唔好將上帝嘅旨意當係一個好似係一種好冰冷嘅一種嘅聖旨，只能夠盲目咁樣冇任何嘅選擇，無可奈何咁樣冰冷咁樣嚟到接受。反而每一次我哋選擇唔效法呢個世界嘅價值觀嘅時候，我哋進行測驗，結果我哋會發現，咦，原來喺我哋用世界用自己觀念裏邊去選擇嘅道路，總係冇法子俾到我哋真實嘅平安。呢種嘅體驗就會去到將我哋內心嗰種唔情願慢慢嘅化解。所以喺一種逐少逐少有溫度嘅實踐嘅時候，我哋能夠可以品味到，能夠品嘗到上帝旨意嗰種真實嘅喜樂，同埋帶嚟最終嘅結果。原來無論過程裏邊有艱難，最終上帝係要帶領我哋得到更美好嘅個結果出嚟。所以呢度我哋
你都可以話喺個過程裏邊點樣令到我哋可以克服個過程。譬如好似一個運動員，其實佢過程即係我哋睇好多嘅即係世界級運動員，即係佢哋去到參與比賽，即係你要發覺。佢哋喺嗰個嘅過程裏邊經歷好多好多嘅即係訓練，哇！嗰種嘅艱難係即係不足為外人道。但係點解佢哋願意克服？因為佢知道有一個更好嘅目標。經過呢啲刻苦嘅訓練之後，佢能夠喺嗰個嘅比賽上有更好嘅表現出嚟。同樣嘅，當我哋逐少逐少去到品嚐、去到實踐上帝嘅旨意嘅時候，我哋會發現，就算過程係唔容易，就好似係鍛鍊緊，係令到我哋更加進入一個嘅堅強，更有能力去面對擺喺我哋眼前嘅挑戰嘅一個必經嗰次嘅一個好寶貴嘅一個嘅訓練嘅場地咁樣。所以當我哋個思維更換嘅時候，原來我哋能夠對同一件事嗰種嘅睇法同埋動力係產生完全唔一樣嘅果效。所以我哋發現保羅雖然明知道喺耶路撒冷有捆鎖，佢等住佢，但係佢仍然勇敢向前，因為喺佢每日喺佢之前嘅人生裏邊，嗰種與神嘅同行，不斷去察驗上帝嘅心意，又去實踐上帝嗰啲每日嗰啲微小嘅心意嘅時候，佢發現上帝嘅旨意係美善嘅，係 good、acceptable and perfect，係對我哋有更大嘅益處嘅。所以喺聖經裏邊，特別喺嗰集中嘅神學裏邊提醒我哋，神嘅旨意雖然有時會包含住苦難，但係呢個苦難喺永恆中間，喺永恆嘅考慮入邊，原來係被救贖，而且充滿住榮耀。因為喺我哋呢一個嘅經歷受苦嘅過程裏邊，喺上帝旨意中間受苦裏邊，就正正就係喺基督嘅苦楚裏邊去有份。喺嗰啲過程裏邊，我哋更加能夠好似聖經裏邊提醒我哋一樣，原來我哋多經歷喺基督裏邊嗰啲嘅苦嘅時候，我哋就會多得安慰。呢個相當相當重要，而且我哋知道，好似耶穌基督，佢都係因着苦難學習順從，進到完全嘅地步。苦難往往就係去到提升我哋、鍛煉我哋，去到一個更高嘅可能性，能夠做到更大可能性嘅一個必經嘅鍛煉嘅步驟。所以，當我哋察驗到上帝嘅旨意係善良、純全、可喜悅嘅呢個終極藍圖嘅時候，就算過程裏邊有受苦，我哋知道最終原來就係要帶領我哋去上帝賜俾我哋嘅佳美應許之地，讓我哋嘅人生變得更加有力量，讓我哋嘅人生變得更有能力，讓我哋嘅人生變得更加嘅美麗，去見證上帝嗰份嘅真實。所以喺呢一度，我哋要記得，雖然我哋面前可能要面對行喺上帝心意中間裏邊，會有短期嘅困難、短期嘅挑戰，會令我哋會唔舒服。但係記得我哋喺上帝嘅呢一位嘅好偉大雕刻師佢嘅塑造嘅入邊，而雕刻最重要嘅目的係唔係要摧毀我哋？嗰啲根本就唔係雕刻師，但係雕刻師最終嘅目的係要帶嚟傑出嘅作品。所以我哋喺上帝呢一位終極、最美麗、最美善、最高呢一個嘅，即係最高嘅呢個最大嘅雕刻師嘅面前，我哋就可以想象到，當我哋喺呢啲嘅過程中間，甚至係喺上帝嘅旨意中間要經歷受苦嘅時候，係讓我哋得益處，令我哋更加似基督，入到榮耀嘅地步。所以當我哋睇見呢一個嘅方向地圖嘅時候，我哋發現主嘅旨意就唔再係悲壯同埋犧牲，反而係一份值得我哋期待嘅一個好美麗嘅一個嘅機會。要總結今日嘅呢一段嘅分享，點樣可以更樂意去行喺上帝嘅心意？我哋發現可以從4個維度嗰度啦，去到睇，就係從效法世界去到心意更新，翻返去上帝嘅心意嗰度去掌控權。我哋唔好再，我哋可以擺脫無可奈何，即係效法世界就只能夠好悲哀咁樣，好悲觀咁樣，同上帝拔河，說服上帝要行喺我哋嘅心意裏邊。但係當我哋心意更新完之後，充滿確據嘅安息，我哋就會識得去到喺上帝面前，去到靜默，聽清楚上帝嘅心意。有從神嘅角度，我哋從世界嚟睇，
從即係你發覺效法呢個世界，就會覺得上帝好嚴苛嘅一個嘅主管，剝奪我哋快樂。但係當我哋心意更新，帶住確據同埋安息去睇上帝嘅心意嘅時候，我哋發現上帝係立約嘅父，因為佢賜下佢唔甚至佢將佢愛子賜俾我哋，讓救恩臨到我哋身上。而行為嘅模式，從過去效法呢個世界盲目嘅順從，係好冰冷嘅一個嘅，好似係聖子一樣。到心意更新之後，充滿住確據嗰份嘅平安。當我哋日常嘅測驗，就會品嘗上帝旨意嘅美善，就能得到呢個平靜嘅喜樂。關於完美啊，原來完美唔再係好似呢個世界嘅睇法，係無痛、係順序、係追求嗰種嘅安全。相反，喺上帝嘅旨意裏邊，當我哋心意更新嘅時候，就係一份充滿確據嘅平安，帶嚟就係接受上帝嘅雕刻，然後真正經過苦難。去到完全，然後進到榮耀嘅入邊嗰度。所以最後，讓我哋面對上帝嘅心意嘅時候，唔再被世界好多嘅謊言，亦都唔好俾我哋內心嘅軟弱，去成為嗰個嘅絆腳石。應該帶住微笑同埋平安咁樣宣告，樂意遵守上帝心意嘅秘訣，唔係在乎於我哋有幾強嘅意志去咬住牙關去撐過去。係在於我哋嘅心智有冇被神嘅恩典啊，去重新嘅洗滌，特別喺佢嘅救恩嘅大愛入邊嗰度。而當我哋確信佢為我哋預備嘅道路係善良、純全、可以嘅時候，好似我哋就可以同保羅一樣，可以從心裏邊去到講出，可以對眾人面前去到宣告，願主嘅旨意成就。我哋一齊禱告。多謝恩主俾我哋有呢段嘅時間，雖然打風，你俾我哋今日喺呢一度能夠聽得到呢段信息，就代表我哋仍有呢一份從你而嚟嗰份嘅安穩嘅保守。就求你咧，藉住呢一段嘅經文，呢一段嘅分享，讓我哋都能夠再一次唔效法呢個世界，唔好相信呢個世界嘅謊言，因為你自己為我哋賜下你嘅兒子俾我哋嘅呢一份嘅大愛。讓我哋相信你喺我哋今生嘅旨意裏邊，都係充滿住各樣嘅善良、純全同埋可喜悅。讓我哋甘心樂意，好似保羅一樣，去發出嗰種嘅順服嘅嗰種嘅回應。願主你嘅旨意成就喺我哋嘅身上。奉耶穌基督嘅聖名，阿們。好，弟兄姊妹，我哋今日嘅信息到呢一度，上帝祝福大家。